傳統就係分中樞神經控制嘅睡眠窒息啦，阻塞性嘅睡眠窒息，或者一個係叫做兩方面都有影響到嘅睡眠窒息。咁但係喺細路仔嚟講咧，最常見都係阻塞性嘅睡眠窒息。好多時啲家長一聽到好擔心有窒息喎，其實主要個問題就係因為上呼吸系統有阻塞，引致透氣冇咁好，夜晚就好多時間會係醒。睡眠窒息嘅細路仔咧，同大人就好唔同嘅。細個少少嘅小朋友，有時4至8歲嘅小朋友咧，最常見嘅原因就係因為扁桃腺增殖體大，引致有睡眠窒息啦。年輕啲嗰啲咧就因為肥胖嘅。咁有第二啲原因引致都可以有睡眠窒息，例如鼻敏感控制得唔好啦，面顱有少少畸形啦，或者係肌肉控制有問題咧，都會係影響到睡眠窒息嘅。咁其實我哋中文大學兒科系咧，差唔多10年前咧做咗一個研究，睇翻6至13歲嘅小朋友幾多會真係有睡眠窒息，揾到差唔多5%，即係20個會有1個有睡眠窒息。咁呢個差唔多10年前嘅個案。咁我哋知道而家係好多時小朋友會有肥胖嘅問題啦，我相信而家問題應該係仲多啲，小朋友會影響到添。咁嗱，最常見最緊要嘅症狀咧，就一定係鼻鼾嘅。咁好多時咧，一個禮拜係多過3晚會有鼻鼾。咁第二啲夜間嘅症狀咧，會係好醒瞓啦，成日都要轉姿勢啦，或者趴喺度瞓都會有嘅。有時會開住個口唞氣啊，好大汗。咁呢啲係好典型夜間嘅睡眠窒息嘅症狀啦。長遠嚟講咧，其實幾方面嘅大腦控制啦，因為細個小朋友好多時大腦仲喺度發展啦。如果你有睡眠窒息引致養分係唔夠嘅話咧，大腦發展會有機會影響到。咁好多時會係專注有問題啦、記性啊，或者嚴重嗰啲會影響到學業添嘅。咁我哋自己嘅研究亦都睇過心臟嗰方面，好明顯睇到有睡眠窒息嘅小朋友比較冇睡眠窒息嘅小朋友咧，血壓係高，心臟嘅功能都會有影響嘅。都有睇過新陳代謝方面嘅問題。睡眠窒息嘅小朋友咧，大啲機會血糖控制都會有問題添嘅。最準確都係做一個夜間多媒體睡眠測試啦，睇下係咪真係有睡眠窒息呢個問題。咁其實大部分而家嚟講咧，都要喺醫院嗰度做嘅。有啲情況下咧，因為家長知道小朋友喺醫院嘅話，未必瞓得咁好啦，咁亦都有可以安排到咧小朋友喺屋企做翻一個睡眠測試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喺個測試入邊咧，就會係睇住小朋友瞓覺去到咩層面啦，有冇阻塞嘅問題啦。因為都知道睡眠窒息嚟講咧，最常見就係我哋係發夢期嗰陣時最多嘅。咁亦都睇下佢有冇呼吸啦，呼吸停止嘅時間係幾耐啊，同埋有冇氧氣缺乏嘅情況，亦都睇埋有冇肌肉喐動嘅。因為其實我哋需要咁多嘅資料咧，去斷症佢係邊個階段有窒息，同埋窒息嘅次數嘅嚴重性去到邊度嘅。咁因為小朋友瞓嘅時間係比大人長啦，通常我哋都會係想最少有6個鐘頭準確嘅資料咧，就可以幫我斷症有冇睡眠窒息啦，同埋睇埋個嚴重性啦。咁有啲家長會問啊，一晚嘅代表性幾高咧？其實我哋亦都做過科研，做2晚嘅小朋友比較第一晚同埋第2晚嘅成績，其實第一晚呢個準確性去到80%嘅。咁所以大部分而家我哋都係依靠1晚嘅數據去斷症有冇睡眠窒息。咁好多時啲家長嚟求診咧，就話會唔會小朋友有過度活躍，因為坐唔定，返學嗰時冇精神。咁反而我會諗一諗，其實會唔會係瞓覺嘅問題？咁家長哋唔好諗住逢親小朋友坐唔定，一定係過度活躍就一定要食藥，反而可能要睇一睇清楚自己瞓覺瞓得好唔好，時間夠唔夠，同埋質素好唔好。因為其實睡眠窒息你搞得唔好咧，其中一個表態就係專注力有問題，坐唔定。咁所以好多時候都話翻俾啲家長聽，唔好一諗就等於係過度活躍要食藥咯，睇翻個睡眠先。